心建成，你有你讲，欢迎大家收睇莲花卫视现场直播嘅互动节目《澳门开讲》，我系今日嘅主持吴婉欣。第二期嘅消费补贴计划咧，终于出炉啦！其实由今日开始咧，到呢个12月14日咧，合资格嘅澳门市民咧，可以通过呢个拍卡加值或者系一啲领卡嘅方式咧，领取到第二期总值呢个5000澳门元嘅消费补贴款项。而呢一笔款项咧，由8月1日起咧，就到呢个12月31日期间咧，就可以使用噶啦。当局咧就希望可以通过呢个计划咧，继续盤活翻澳門呢個市場啦，但係咧佢亦都講咗話，其實第二期咧已經係按咗喺第一期一啲不足啊，或者一啲改善嘅地方已經作出咗呢個改善嘅啦，希望大家可以多多使用翻呢個款項啦。但係亦都有民意就話，可能第二期咧仲有一啲不足之處，佢哋希望可以改善得更多嘅喎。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討論一下第二期消費補貼計劃嘅。咁我哋首先介紹一下我哋今日請到嘅嘉賓有立法議員梁孫旭，孫旭你好，主持你好，兩位嘉賓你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晚上好，城區發展促進會理事長陳德成先生，成哥你好，主持好，各位嘉賓好，觀眾好，澳門女企業家商會會長江美芬小姐，芬姐你好，好主持，大家好。我哋節目咧好歡迎大家打電話上嚟嘅，電話號碼係2789192，2789192。同時我哋喺 Facebook 上面都有直播嘅，如果你哋有任何意見，隨時可以留低你哋嘅評論嘅。咁我哋亦都知道啦，第二期呢個消費補貼計劃咧，其實政府有講過話，大概咧係有73,000到73,700位居民係可能就有資格領取呢個款項嘅。咁所以咧，佢係會有36,8500,000嘅預算係俾到呢度嘅。咁唔知大家咧，其實最近咧係咪已經有心思思諗住話點樣用翻依5000蚊？但係首先我哋講第二期之前，當然要總結一下第一期嘅不足啦。我由孫旭開始問起先啦。其實作為市民啊，你或者係你自己咧，有冇接觸到前線咧？大家對第一期嘅依個計劃係點樣睇嘅咧？其實喺第一期推出嘅時候都收到好多居民嘅意見啦。咁因為其實呢個政策咧，都因為喺疫情之下咧，政府為咗穩經濟、保就業啦，咁就推出咗兩輪嘅消費券啦。咁特別喺第一輪推出嘅時候咧，其實市民大家都非常之著約嘅。咁當然亦都收到唔同嘅意見啦。咁特別係咧，其實喺消費券推出嘅首3日咧，其實消費者委員會已經收到咧差唔多接近400宗嘅投訴啦，出現咗一啲嘅不合理嘅抬價或者係一啲嘅價格嘅信息啊，有誤等等嘅情況啊，咁令到其實市民對於呢一方面嚟講都有唔少嘅意見嘅。咁加上因為本身大家對於疫情嚟講咧，其實都唔知道一個時間啦，咁所以當時領取嗰個消費卡嘅時間係相對比較短，咁導致有啲因為疫情關係冇辦法學係即時及時翻嚟嘅呢啲居民咧，導致到佢哋冇辦法可以領取啦。咁後來咧政府都因應翻情況咧延長咗期限啦。咁而剛才就講到點樣穩經濟咧，其實政府之前因為都有啲數據公布，都可以同觀眾朋友分享一下啦。因為其實政府今次呢一個政策咧，其實目的好希望能夠促進內銷、促進經濟，同埋幫補居民可能喺購買方面、生活上面嘅一啲壓力啦。咁而根據政府佢嘅一個統計咧，就話現時第一期嘅消費券啦，佢就嗰個有24%咧，其實係用咗喺餐飲業方面嘅。咁另外咧就有嗰個71%，即71%咧，係會用咗喺零售業方面。咁會見到喺呢一個嘅消費券嘅政策上面咧，其實集中都喺零售方面。咁當中咧，其實因為大家都會講，因為澳門係一個以中小企為主嘅一個產業體啦。咁今次其實超過咧63%個比例咧，呢嚿錢咧都係注入咗中小企微企嗰度。咁而員工如果一個企業員工20下邊嗰啲咧，都差唔多佔咗40%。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政府因為本身喺最初衷嘅時候都好希望能夠呢個項目既能夠可以幫助到市民，亦都好希望能夠可以振興中小微企咧，咁可能會達到有一定嘅作用。但係另一方面，咁有啲人有啲商鋪都有啲意見嘅，因為其實佢話雖然話我哋集中咗喺零售業方面咧，但其實未必間間零售鋪咧都會受惠，因為由於今次佢設定咗一個300蚊嘅上限啦，每一日消費。咁對於一啲譬如一啲做金飾嘅，佢話由於因為譬如你買一條金，你冇可能300蚊可以買到，係咪？肯定唔止呢個價錢。咁譬如要買啲電器咧，即係雖然有啲人我可以咧，你擺張卡喺度，我幫你連續可以拍幾日，咁我可以儲夠嚿錢啦。但係畢竟就係張卡咧，隨便交俾人咧，大家都會唔放心嘅。咁所以導致一啲可能相對比較高消費嘅，或者可能係譬如對一啲特別
別嘅另類嘅啲零售票手信咁樣咧，其實嚟講佢利用消費卡嘅使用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少嘅。咁另外頭先講到啦，譬如餐飲啊、零售啊，加埋咧，其實佔嗰個消費嘅比例咧已經去到95%啦。咁剩翻0.5%，但係本身澳門咧其實唔少嘅，譬如服務業啦，咁服務業佢本身受今次疫情影響，亦都係重災區嚟嘅喎。咁佢都可能講喺今次喺嗰個消費券上面咧，佢哋受惠嘅比例相對嚟講係比較少嘅，都好希望政府能夠揾一啲特殊或者係啲額外一啲計劃嘅措施咧，希望能夠可以幫助到佢哋。咁呢個我諗政府係需要視乎翻而家經濟整體發展嘅情況咧，適時希望能夠為佢哋諗一啲辦法咧。好多謝孫玉啊，我亦都繼續跟住一下孫玉啱啱講嘅一啲數據啦。其實真係有百分之，即係政府嘅數據就話，去到呢個7月17日咧，大概有63%嘅呢個比例嘅錢咧就流入咗個中小企嘅，但係交易額咧亦都係達到咗17.8億澳門元嘅，咁但係亦都好似正如孫玉講啦，可能大家因為有300蚊嘅呢個限制咧，可能使用每一次嘅呢個筆數咧都唔係好多嘅，咁可能就對於市民消費就有少少即係唔係可能好足夠啦。咁喺呢方面，我想問下勝哥啦，喺你嘅評價咧，你會覺得第一期嘅電子消費券係咪真係有對市民促進咗佢哋嘅消費意欲咁樣咧？由疫情到而家，我對特區政府入邊雖然佢諗咗好多辦法希望幫到中小企、微企生存，但係喺入邊佢做得太慢，做得太少。我對佢嘅批評就係話，到疫情由一月去到幾多月，我哋先至真正可以用5月先至開始第一期用嗰3000蚊。咁其實300蚊嘅限制咧，其實咧，我覺得咧，我都唔爭論。其實好多方法咧可以令到佢嗱，比如咁啊，佢出咗嚟之後咧，我都好多朋友就話啱啱你都阿孫旭都講啦，你都介紹就係話60-70%嘅都係喺入邊咧飲食啊、超市啊咁。其實咧喺一啲比較地區，好似新口岸、氹仔區入邊啲飲食咧，其實咧即係冇乜人去嘅，因為做旅遊生意。咁好多嘅朋友咧都喺度叫苦連天，因為交租交几十万一個月。咁我多次入邊咧，包括我自己都有。就係佢哋話所謂成班朋友集住，每人300蚊去幫襯佢食一圍，就係幫啲老友頂住。我你見我喺微信個擺出嚟，我幾乎晚晚食到我而家個肚都大曬。咁但係咧，因為你冇辦法啊，你一圍每人300，佢個菜單係4000零蚊。咁我哋每人叫夠14-15個人坐一圍咧，就啱啱300咧就碌曬佢。咁在入邊咧，第一次做呢、這個消費卡嘅時候咧。我諗啊，消費者委員會一日佔400個，我諗啊，勝哥都佔咗100個。你可以問下勝哥，我由佢開始出消費卡入邊，超市好，好多零售好，都係啲價錢入邊咧係抬高咗好多。嗱，即係講開，我先至講就係今日，因為第二個消費卡出啦，8月1日開始啦，我今日打電話俾來來嘅負責人，我就同佢傾第一期，我話唔好意思啊，因為我投訴你好多，咁你解釋俾我聽，話一個可能員工入邊咧連啲 label 搞錯咗嘅價錢入邊咧，過去嘅嘢抹咗佢算數，我唔知市民原唔原諒你，大阿勝哥原諒你，但係第二期嚟嘅時候你點樣做法？佢先頭覆我，我都俾你分享就係話佢未來一期咧，佢大部分都唔會加價。咁我都係聽其言觀其行，但係作為一個澳門一個大嘅品牌，喺呢個澳門一個疫情大災難嘅時候咧，其實應該負起社會嘅責任。其實賺多賺少，細水長流。咁你點解唔去擴大啲咧？嗱，我稍為即係今次咧，我就相信佢個負責人回應我。其實呢幾日我向新口岸，我走一片入邊啲超市，我淨係講一桶水嗰啲。其實佢哋比上次聰明，佢微微已經加咗幾毫子。咁但係幾毫子入邊個比例咧，我都仲可以接受嘅。因為上次你譬如講你10蚊，佢已經加到12.幾嘅，呢個比例咧我係不能接受嘅20%。咁在第一次入邊咧，咁我哋政府初初做啦，咁我哋作為我哋做社團嘅議員好，你哋企業家好，都有少少包容政府啊，因為冇人遇過咁大嘅事情啦，即係雖然話由一月去到5月初有幾個月，咁但係因為佢好多嘅技術上啊、協調啊，同埋定一啲邊可以俾，邊啲唔可以俾啊，咁都要去處理好多嘅。
但係未來入邊咧，如果第二期再做得唔好咧，我係唔會原諒嘅。我唔知人哋，但我唔會原諒。作為一個政府入邊，必須要有智慧、有人才、有想法。但係我覺得，去到十二月，只係俾嗰八千，再加埋嗰萬五，其實真係唔足夠嘅。我好多個朋友都失業，我希望咧後面先再講啦，俾啊。但我希望政府入面繼續做好，我是鼓勵他，雖然我們有所批評，其實我們想他做好，我們不是說想表達什麼，政府要加油。嗯，好，多謝盛哥。盛哥講得出了不少市民的心聲，因為他們有電子消費卡之後，也都真的物價真的有少少上升，對於市民來說也都不是一件好事。但是我們從市民的角度講完，我們也想問一下企業家這邊的芬姐，你覺得呢，剛剛兩位就講了可能一些日均的一些消費額限就不可以對企業行業帶來太大幫助，那你那邊有沒有反映到呢，尤其是中小企方面這個消費卡呢的推出呢，其實對澳門的中小企來說呢是有幫助的，是推動到呢消費者呢即是市民呢是願意去消費，這個是推動到，也都可以呢為澳門的中小企來說呢，特別是民生生活用品的中小企來說呢，是有一個即是協助他們呢，可有機會可以經營啊，和可以生存的，即是希望能夠保住大家都，又可以老闆又可以做到一些生意，又可以保住呢即是不用說即是令要辭退一些職員啊，這樣，那我覺得這個是一個好的政策來的。但是因為始終呢都是第一次實施啦，那可能有很多的不足的地方啦，咁我覺得係應該要改善嘅。咁站在我哋如果係話商界嚟講咧，最大投訴嘅咧都係好似頭先盛哥講話齋啦，即係物價嘅即係整飆升咗啊，成啊咁啊。咁咧就喺呢處嚟講咧，我亦都有同我哋業界嘅一啲嘅朋友啦，希望佢哋咧喺呢方面咧要多加注意，多加注意，即係呢一次嘅消費卡嘅推出咧。是希望舒解民困的，協助呢即是中小企呢是可以營業生存的，不是說給你個機會呢，就是說我要賺，我要即借這個機會賺大錢，不是這樣咯，取之有道嘛，是啊，所以即希望呢即大家商界呢，第一要自律啦，第二來說呢，我也都呢覺得政府是在巡查經濟局啊、消費者委員會啊，多些去巡查，去令到嗰啲即係商界嚟講咧，即係知道自己應該要點樣去自律。咁咧，我亦都同啲商界講，我哋係希望即係歡迎咧市民咧做一個監督嘅。嗯。因為市民係實際嘅消費者，佢先知道話啊呢桶水緊有冇加到價，呢一包鹽有冇加到價，即係佢哋先至係真正嘅係最清楚咯。嗯。咁我哋都覺得我哋。應該是要接受市民的監督，我們做商界來說最重要就是自律啦，這次來說是紓解民困，不是說借這個機會發大財的，這個是什麼，還有呢，我也都借這個機會是可以提啦，有時商界來說呢，這次呢，剛才孫旭說得對，就是說高局我們業界的反應呢都是主要咧就係飲食啦，同埋超市啊、民生用品呢方面咧係流入最多嘅，咁即係證明真係市民係有呢個需要，而推出呢個消費卡咧，的確係有幫助啊。咁但係你有一個情況咧，就係話要諗下點解啲鋪頭要加價咧？除了就是話嗰個商人佢諗住啊，我想賺多啲，借呢個機會，呢個一個啦。另外一個咧，相反嚟講，有啲商店有啲鋪頭嚟講咧，佢考慮到咧就係話會唔會第日交落個税收嘅問題。你話賣個罐頭賺得幾多錢啦？如果咧要交税，第日未來個卡機又話要加0.5%，咁所以變咗你計起上嚟個罐頭賺得幾多錢啊？嗯。如果你咁樣，所以話喺呢一度嚟講咧，喺政府方面，既然你呢一個消費卡係為咗係協助澳門嘅係推動澳門嘅市民去加消費啊嘛，你300蚊多數都係唔夠噶，一定要自己俾嘅。
啊，咁既然係咁樣嘅話咧，咁但係將來嗰個税收嗰方面嚟講咧，睇下提點啫，可唔可以豁免？就話豁免啦。如果唔可以豁免嘅，咁樣即係可唔可以誒喺嗰個税收方面咧，即係減免啲？嗯。嚇、啊，即係呢個嚟講，可能即係站喺商界嚟講咧，呢、這個即係抬高個價錢咧，呢、這個係都係一個其中考慮之一嚟嘅。嗯。啊，咁如果話佢想賺錢啊，賺多啲啊，呢啲嚟講咧，誒、我哋都。即係，但係佢個比例太多啊嘛，佢抬得太多。啊，抬得太多係唔啱噶，所以我哋都係話勸戒啲業界嚟講咧，即係大家要自律，嚇、嗯啊，即係大家係共度時間嘅時候，就唔係話借呢個機會咧去啊，我想要即係借呢個點樣發大財咁樣嘅意思。啊，不過真係係誒民生嘅中小企嚟講咧，誒、呢一次嘅消費卡咧係有所。係有所誒、協助誒幫到佢哋咧，喺營業上邊嚟講咧係盤活咗啲嘅，幫到啲基層係啊。嗯、但係如果係話嗰啲旅遊嘅旅遊行業嘅咧，就即係差啲啦，差啲啦。好多謝曬芬姐啊！芬姐啱啱亦都同我哋由商界講咗啦，而且的而且確咧，依個消費補貼計劃咧的而且確係盤活咗依個澳門市場好多啊。但啱啱睇嚟三位都覺得其實仲有好多不足嘅。咁孫玉啊，我啱啱你講到亦都有聽到你話講新出發依個問題啦。咁政府就話第二輪依個咧終於可以用喺依度啦。嗯、但係除咗新出發之外，其他旅遊行業佢又幫唔到喎。咁你覺得咧、嗯、今次依個部分咧，你覺得邊一部分你係覺得政府係有進步嘅，但係有邊一部分你又覺得仲係有不足要改善？先講台價先啦，因為我諗。很多朋友都很關心台價問題，咁當時其實發生了台價的事件之後咧，咁因為我哋議員都很關注咧，咁我喺第二日亦都即刻出了一個書面質詢，我提了幾個意見，咁當中一個咧就係、是、要對於呢些台價不合理咧，甚至存在詐騙的呢些商户咧，要取消佢可以使用呢個消費卡。咁第二個甚至將黑名單同埋可以透過透明嘅方式咧，令到大家社會知道咧，其實咩價錢？好簡單，就係、是、一桶油，大家都買開噶啦。明明佢本身係買開100元、120元咧，佢突然間去到150元，咁好明顯係抬價啦。咁所以因呢個情況咧，政府今次亦都有個回應，就係佢喺呢個法規上面都講明，對於一啲譬如係誤導。市民嗰個價格嘅，又或者係一啲叫做不合理嘅抬價嘅話咧，政府佢有權咧就取消佢呢個消費卡嘅資格嚇。咁、啊、加上因為過去由於人手嘅問題喺巡查上面，其實消費者委員會都有一定壓力，咁我哋都會要求佢就希望能夠可以咧喺今次嘅呢一個嘅第二輪嘅措施上面咧，可以加大嗰個巡查，同埋透過唔同嘅平台咧，其實只要將咧，其實嗰個價格咧，大家擺曬出嚟嘅話咧，咁因為消費者始終呢個澳門係一個自由市場，咁大家其實透過一個價格嘅交夾，邊個地方好咧先去買，我相信呢個能夠減輕呢個狀況。咁第二個就因為本身其實我哋會認為呢一個消費券咧，正如剛才芬姐所講，希望能夠可以疏解民困，而唔係能夠俾部分嘅人去暴利嘅。咁所以其實都呼籲商户真係喺呢個時候，大家澳門係一個有人情味嘅城市，都希望能夠可以本住同舟共濟嘅方式咧，去渡過今次嘅難關。咁而政府亦都講過，其實今次呢個消費卡抖首輪嘅佢嘅經濟嘅拉動效應咧，其實去達到18億至到24億。咁本身可能我去買罐罐頭，可能因為由於我呢個行為，我順便可能買得包郵，係咪啊？咁變相咗佢可能會提升咗佢消費嘅呢個情況。咁當然你話其實始終因為消費卡都唔係萬能，佢未必能夠真係可以咧幫曬所有嘅一啲商業啦。正如剛才所講嘅，對一啲服務業啊、旅遊業啊等等，而今次因為因應翻咧，其實旅遊業界同政府反映啦，咁佢都將呢個消費券咧可以用作嚟咧購買啲本地嘅旅遊。咁會見到其實而家好似政府推出嘅呢個新出發咧，近期受到市民嘅熱烈嘅歡迎啦，係咪啊？報得好犀利。咁因為始終就係佢政府得560元嘅啫，得兩次機會啫。咁有啲朋友可能覺得第二條線我都好想去玩下喎，咁亦都可以透過呢一個計劃去參與。我諗呢方面對於咧幫補一啲旅遊業咧係能夠帶定有一定嘅幫助嘅。咁但係另一個問題就係由於大家都會見到最近個疫情嘅變化啦，咁其實我哋過去諗住可能喺6月、7月可能好快就會有一個經濟嘅復甦，但係受到外圍因素嘅反覆啦，咁會見到其實嚟講，即係儘管而家澳門已經係對內地開放咗嗰個通關啦，但實際上面嚟講，而家無論娛樂場又好，或者喺市面上面，其實大家遊客係唔多嘅。咁其實預計咁樣狀況之下咧，喺短時間之內未能夠復甦嘅情況，其實而家唔少嘅朋友，特別係在失業嗰啲失業嘅人士咧，其實而家佢嘅生活都比較困難嘅。我哋收到唔少嘅求助，咁所以我
覺得有需要就係政府都要作出一個及時嘅一個檢討，或者係一個評估下到底而家居民嘅啲狀況，必要時期應該係要採取第三輪嘅一個措施，因為實際上每一輪嘅措施可能所需要嘅時間咧，其實都會比較長，要透過制定相關嘅行政法規啦、有關嘅配套啊、同商户之間嘅大家嘅合作啊等等，咁所以變咗，如果假如政府一個預算覺得可能預計可能嚟緊十二月之後可能仍然出現咗呢個狀況嘅話咧，可能要推出新一輪嘅援助措施，因此希望都政府能夠可以即係去審慎考慮咯。嗯，好多謝孫玉啊，其實都有唔少人提出話，可能第一而家雖然即係已經開放翻一啲部分通關啦，但係呢個自由行仲未恢復曬啦，咁可能呢個經濟援助措施咧到年底都希望可以繼續㗎。咁但係講到啱啱講到啦可能芬姐都講到關於嗰個佣金嘅問題，我可能勝哥呢邊咧，因為而家咧今次呢個消費券咧，可能最熱嘅一個話題唔單止係呢個一個補貼嘅金額啦，仲有就係後屘嗰啲對啲商家收佣呢個問題喎，可能勝哥你係咪自己都有少少睇法咧？你覺得收佣呢個問題係咪真係應該，又或者係咪其實係一個理所當然嘅問題咧？其實響佢商業嘅行為同政府啊覺得理所當然，但係當呢個消息出嚟嘅時候咧，我嘅手機咧打電話嚟，啲群眾鬧到爆炸。咁佢哋因為我就唔係好認為咁講嘅，佢哋一開口就勾結嘅啦。咁但係我認為咧，即係合作入邊咧，你攞嘅利潤唔一定要攞到0.5嘅，0.2已經我覺得OK 嘅啦，我覺得，但係就唔好話講翻我第一次嘅時候，我都冇賺你錢喎，你自己諗你嗰個澳門通喺澳門入邊嘅運作，喺長期入邊嘅利潤嚇，阿勝哥都貢獻唔少啦，係嘛？日日都要拍卡嘅我哋，等我哋唔係想講呢樣嘢，但係就係話啱啱。芬姐講得相當啱，真係打入我心坎入邊。佢講嘅説話就係話，呢、這個時候推呢啲政策唔係俾你商家揾錢嘅，就算你貼少少出嚟，等於個日前鬧啲博企一樣啫嘛。豬肉為最辛苦嘅時候，你又加800多蚊一啖，鬧完之後佢又唔加。好啦，有啲我哋國家嘅企業入邊，我哋好多嘅行業都倒閉啦，租唔起啦，堅持唔減租，仲要加租。咁我啲披露俾社會大家去睇嘅時候，作為一個澳門通咁大嘅企業，嗰陣時現在咁嘅情況，由一月到而家，作為一個企業長期盈利嘅呢、這個時候，係咪要攞翻多少出嚟幫幫政府、幫幫市民咧？而唔係話喺度向天度講，大家啲情，大家大班人慘過你啦，冇賺嗰些少，但你起碼冇話。0.5 你計條數好犀利嘅，我唔識計啊！啲群眾計俾我，勝哥你要出聲啊！哇，佢仲肥過乜啊？咁我哋都係少少啊！哇，搞嗰樣嘢佢咪肥咗只豬咁我話咧，因為政府嘅政策我又唔清楚，我都係啱知，因為真係電話嚟鬧爆嘅。咁其實咧，作為社會上啱啱啊，芬姐都講得好啱，你企業譬如咁講，你第一次呢個消費卡加少少，真係冇問題嘅，因為大家都。係嘛？感覺到自己都辛苦一段時間，係咪先？生意都唔係咁多，之前都真係蝕得唔少啊！因為又冇人買嘢，又冇人剩。咁但係你唔能夠個百分比一兩個菜椰菜飆出嚟，88蚊。喂，我入去超市睇4個番茄60蚊，嗰瓶有16蚊嘅啫，喂啊番茄有60蚊咁啊，真係打錯價啫，係咪啊？咁好啦，當我去投訴影埋佢嘅時候，消費者委員話：阿勝哥，我落對同佢講㗎啦。佢話打錯咗喎，咁我話打錯咗唔緊要，88點解唔打18咧？咁錯得咁離奇嘅，點解16蚊唔打6蚊，點解打60蚊嘅咧？咁阿媽芬姐就係話，佢都成日買餸啦，你清楚啦，我哋係用家，包括議員都好啦，你唔使寫質詢嘅，因為你離開咗呢個會議室咧，你就係市民。其實用個市民嘅角度去睇，你而家立呢個消保法，你可唔可以？控制到下一個物價咧，你控制唔到嘅。呢個消保法就係話，因為我新控運間鋪，我30萬租；我喺北區，我有啲地方我係13萬租，所以每一個價錢都不一樣。你憑乜嘢話佢係一個係騙你咧？你好難嘅，佢冇恐嚇你啊嘛。法律上
係，多謝曬勝哥。的而且確，澳門係自由市場啦，我哋好難講呢個物價嘅問題嘅。咁我相信咧，無論係芬姐定係孫旭咧，其實對啱啱個佣金咧都好有自己嘅睇法啦。咁但係我哋而家因為時間嘅關係，我哋先咧入一入呢個天氣同廣告啦。之後我哋咧再繼續討論翻，因為呢個始終係熱點，希望市民朋友咧都知道咗呢個熱點呢個問題。咁我哋而家先去一去天氣，一陣間繼續澳門開講。大家回到嚟現場，我哋啱啱咧就討論緊呢個啱啱收取話澳門通要收取呢個佣金嘅呢個問題啦。咁大家反應都好激烈嘅，尤其係商家依邊咧，一旦收到呢個之後咧，咁加價依方面又可能要提翻上呢個台面咯喎。芬姐，我要問一問你啦。咁啱啱勝哥都講到關於佣金嘅問題，就增重咗呢個業界呢個負擔啦。咁你而家依邊又點睇咧？除咗佣金之外，亦都有冇其他一啲款項令到你哋業界一啲生存壓力會增加咗咧？會啊，其實消費卡嚟講咧，即係又喜又悲啦。點解咧？起嘅話咧，就係話可以盤活到自己，即係嗰個經營嗰個環境啊，咁啊可以有一個生存嘅一個機會啊，呢個一個啦。咁但係咧，有一個好擔憂嘅一個問題咧，就係兩點嘅啫。一點嚟講咧，就係話，因為你用咗消費卡之後嚟講，啲數據啊各方面咧，全部咧都已經係清晰嘅啦，一目了然嘅。呢個係未來大數據裏邊嘅基礎嚟嘅。咁所以變咗係話好啦，到年尾報税嘅時候，咁你呢啲消費卡裏邊嘅銷售金額，咁雖然係你話多數中小企咧都係屬於係叫做 B 組嘅報税，你自己報，但係呢個都係屬於係唔係正當嘅行為咯，係嘛？咁如果係話要澳門嘅中小企佢哋嗰個第一可以納入去正規的一種經營模式的話咧，睇下政府可唔可以考慮一下咧，喺個消費卡裏邊嘅税收咧，就係、是、可以豁免。直頭今年減低嘅税。係啦。直頭唔係話單呢個消費卡，整個税都要減低。如果你整個税呢、這個咧最好啦，係咪？咁我哋都唔敢咁大貪住。咁如果係喺呢一方面咧係可以減免嘅話咧，咁無形中咧第一。不會增加了原來經營上面的負擔，那就可以呢，即是多過你又要求他不可以加價，是吧？那另外呢，就是講到一個那個機裡面收那個佣金的問題啦。那如果你說 0.5%， 聽起上來好像不多，但如果對那些中小企來講呢，即是我覺得來講呢，你累積了上來呢就會好多咯。你又希望做多啲生意，但原來又要俾多啲嘅，因為佢唔係話計你一部機嗰、那個價嗰、那個費用啊嘛，而係話你裏邊所拍嘅卡嘅總金額裏邊嘅嚟收嘅。零點五，總數0.5。係，你唔係話啊，我俾部機個價值係3000蚊，咁我就0.5% 收嘅啫。咁又唔同咯，咁啊有數計一次過。但係而家你唔係啊嘛，以後你拍卡。你嗰3000拍咗就唔俾啫，嘢跟住5000喎，最緊1.5%，1.5倍喎。咁你無形中嘅話咧，即係你喺你個總金額裏邊抽，咁你有冇辦法商家咧？佢會考慮到有冇出？你叫我點樣嘔出嚟啊？係咪？出在人身上咯。係咯，咁所以變咗即係話一環扣一環嘅。首先咧就係話你個消費卡推出，我哋係支持嘅，我哋係認同嘅，可以促進咧澳門嗰個經濟嚇，咁啊就係中小企又可以盤活，又可以話咧補翻揾翻啲中小企請人嘅員工，咁我呢個係好嘅，我哋係支持。但係咧裏邊咧有好多呢啲咁樣嘅細節嘅嘢咧，即係唔係做生意人佢又諗唔到嘅，係嘛？咁啊好簡單啊，税收佣金，如果你話啊、哎、我呢部機啊，你一次過要俾3000。咁我有數計啊嘛，我一次過俾3000啫，但係而家唔係啊嘛。我俾5000個問題一次過。係啦，你一次性啊嘛，但係而家唔係喎。咁而家未來嚟講咧，即係澳門咧，未來嗰個智慧城市個發展咧，其實都離唔開啲數據啦，同埋咧呢啲嘅消費卡嘅應用嘅。咁你想希望多啲人去用卡，但係你又要話要喺嗰個金額裏邊又要再抽成。咁變咗嚟講，係咪即時
同我哋有格價咯，當作好賭場咁啊，抽零件咁抽水，係多謝曬。即係而且確，大家如果唔係做生意咧，自己可能真係計唔清依一筆數，可能聽上。咁我哋而家因為我都知道，雖然孫玉都有依個回應啦，但係而家咧線上邊有位家庭觀眾陳生在線，我哋先聽一聽家庭觀眾嘅電話。陳生你好，你好啊，陳生你好啊，阿梁議員，因為咧喺而家呢個場面咧。只有你講的嘢先有認受性嘅啫。我有以下我幾個問題咧，想向你係提問嘅。第一樣，點解啲做生意嘅人可以話到要納税？原來係一個政府嘅政府屈佢咁樣講。佢因為你個卡擠咗，你要納税。點解佢平時係咪唔使納税嘅？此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當時嗰個消費卡推出嚟嗰陣時，澳門通佢話明係唔使收手續費嘅，因為或者係我哋拜工，我哋聽錯啦。原來而家係要收0.5%㗎，啊咁啊真係要問政府同問嗰個消費個澳門通啊，同埋澳門通唔該佢喺度澄清一下，因為佢個商譽嚟嘅。第三樣，我就再想問問阿梁議員，而家我哋特區政府喺嗰個100億基金嗰度，佢係支持嗰啲1萬啊、15,000啊、5,000嗰啲，好多係過往佢係冇納税嘅，亦佢應該要報税，而佢冇報税，政府都俾資助佢哋。阿議員，唔該你問聲政府，你而家俾嗰啲錢係資助佢嘅貧困，好應該，但係往後過後。你會唔會特區政府告佢逃税？告呢班人逃税啊？議員，因為你係議員啊。仲有一樣嘢，第四樣就係嗰、那個，今日睇新聞話我哋有3.幾%嘅失業率。呢、這個外勞咧，我亦都有參加過研討嘅。當時特區政府話係補澳門人嘅不足。而家咁10多萬外勞，我哋澳門人有乜可能失業？雖然你話係因為有啲鋪頭佢同個外僱簽咗合約，唔通你話即時要佢哋離場咩？冇可能。但係當如果嗰個外僱合約滿嗰陣時，唔該你叫佢哋離場，俾翻個職位本地人做。仲有一樣嘢啊，楊議員，澳門咧點解話同工同酬？但是澳門就因為各行業不同，工種不同，你們可不可以叫特區政府在每一個行業、每一個工種的中位數，叫他們如果要請外勞，麻煩你計算用這個中位數來請外勞，是這樣，麻煩你兩位不好意思啊。好，多謝陳生，陳生問題都比較多，可能需要孫旭呢，即比較長話短說一下。不過首先我們會由這個稅款那裡講起，因為剛剛芬姐也都提到了，請孫旭回答一下。不是，我想因為納稅呢都是我們市民的義務，即任何情況之下都應該納稅，而企業的情況呢，即當然你說現在在疫情下面確實、有不少的困難，即你說政府如果能夠，譬如將來譬如在年底有一個稅務的優惠幫輕下這些商戶的話，我相信社會呢都會能夠接受的。當然另一方面大家都會想到，因為其實、講緊要去交税的時候，可能你是有一定的利潤需要交税，而疫情下面呢可能本身上半年度本身它一定都沒有什麼收入了，現在那個消費券可能幫補一下，令到可能會有收入，但是一加減的情況之下，我相信可能它對那個影響呢未必說真的那麼大的。但是當然從整體上面呢明白到現在其實特別是商戶呢其實都會有一定的困難，所以我覺得其實提這個呢在年底呢，如果政府能夠可以對這些商戶有個減免的措施的話呢，我相信都是能夠有一定的幫助措施的。咁而第二個，因為澳門通啦，0.5%嗰個行政費咧，我諗大家都比較關注啦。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能力越大，責任就越大。我哋會見到博企其實而家咧，每個月咧蝕緊幾十億嘅咁樣蝕嚇，為嘅係咩咧？要保住啲員工係咪？咁透過呢一個社會責任咧，對於社會上面咧能夠會有一定嘅幫助。我哋成日都講雪中送炭啊嘛。咁而家正正就係因為特區有困難嘅時候，居民有困難嘅時候，如果你能夠透過自己過去有一定嘅財力能力的時候，在現在可以幫到社會的，我相信社會呢會記在這裡的。而澳門通因為、它對於今次社會上面一個意見就是它的費用啦，之前說不收，現在又說收，看回它自己在、媒體上面都有一個解釋，就是因為它現在因應回這個的澳門通，也都是支出了大概有3,000萬的費用，如果按照現在5,000元
個計算，咁 0.5% 咧，即每一個人咧就係收嘅應該就25蚊啦。咁而家按照上一次即上一期嗰個計算60萬計算咧，咁成個澳門就應該要支付1600幾萬啦。咁要從佢個邏輯上面嚟計數。他之前付了3000多萬，現在才收回1000多萬，他還在賺錢的。那當然你說其實從我的角度來說，即企業如果有能力的話就應該是要盡社會責任的。但另一方面更加要想的有什麼問題呢？其實過去大家對於電子支付呢是不普遍的。例如呢，我們去街市呢，以前街市示範呢，我費事用澳門通收現兜兜可能會方便一點，但因為這個消費卡的出現呢，導致到其實現在不少的商戶呢都裝得七七八八的了。那這個對於一間公司未來的發展很明顯肯定是有利的了。所以我想從長遠角度來說，對澳門通來說呢，必然呢是利多於弊的。所以我就覺得其實未來你現在不減，未來裡面過去因為成本比較高，參與的人比較少，但現在在一個商戶增加的情況之下，未來有沒有條件將現在的 1.1%至 1.2% 能夠去壓低呢？因為你的邊際成本減少了嘛，那邊際成本減少了的時候，你過去因為澳門小人少，那上去收那麼貴，那現在多人裝的時候，你是不是有條件可以將個價錢壓下來呢？那我覺得這個呢，政府將來來講，第一個要去監督，第二個來講，希望能夠可以有更加多的競爭，令到價錢可以降低。那麼剛才陳先生說到幾個問題，我都很認同的，特別是因為現在失業率，本地失業率已經上升到去 3.4 了。那現時政府透過一系列的措施，包括了大眾培訓啊、職業配對啊，或者透過外僱，現在是有做的，但關鍵來說呢，仍然有一班的失業者他沒辦法找到工作。那所以變成了，其實我們在過程中見到很多的求職者，他可能他想，譬如政府經常說有3000多個名額，但這些名額可能譬如一些的建築業啦、餐飲業啦、酒店啦，但可能失業的這些人呢，他未必是想做這些工作的。那我們經常說外僱退場是已經有針對性的，即譬如可能我從事著服務業，我明明見到有一個服務業的外僱，為什麼我沒得做他有得做呢？大家心裡面就會覺得不舒服了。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外僱退場機制要完善呢，其實需要一個過程，就是什麼呢？政府要去分析到底我求職的是什麼人，而目前這些求職的人他想找的工作在外僱的市場上是有，如果是有的話，是需要透過一個程序呢，逐漸透過培養這些人有這樣的技能。第二個來說，透過他那個到期也好，或者是透過一個機制呢，令到他退場，將這些工作呢給本地人來做。我覺得這個政府是需要呢落實要去做的。那現時來說，大家社會覺得政府似乎做得比較慢，因為接下來今個禮拜都會有一個口頭質詢，我都會請政府呢，就是針對這個外僱退場機制呢，會向政府要求他交代的，大家都可以留意。好多謝曬孫耀啊，真係辛苦曬孫耀喺啲咁短嘅時間長話短説，希望可以解釋到俾陳生聽啦。我哋而家線上邊有位謝小姐在線，我哋再聽一聽謝小姐嘅電話。謝小姐你好，你好梁議員你好。你好。咁我想講咧，消費券係咪？消費卡。消費卡咧，今次政府咧做得好好，咁啊，起碼我哋自己自救咧，可以振興翻澳門內銷嘅經濟。但係唯一美中不足嘅咧，就係將個經即係嗰個物價咧。推得更高啊！因為超市有好多嘢都貴咗啊，同埋買其他嘢都貴咗，連生果都貴咗，咁樣樣都貴。咁當我哋用完呢個消費卡，政府個津貼之後咧，咁我哋市民就會百上加斤。咁希望政府喺呢一方面咧控制翻呢個市場嘅價格，真係要控制啊，同埋要睇住佢哋，唔好俾佢哋。是咁樣提升啲價啦，係咪有啲咧都貴1-2蚊啊，有啲貴5蚊啊，好離譜啊！我自己去買我都覺得好貴。係好多謝曬謝小姐，多謝曬謝小姐。謝小姐啱啱講嗰個咧，佢可能的而且確係大家都會諗到嘅問題。而家依個時候我哋有電子消費卡啦，咁物價升咗，咁以後我哋用曬咗電子消費卡之後，如果物價唔跌咁樣點算咧？成哥，我想問下你啦，因為你自己都係長期從事民生工作啦，咁如果你有冇都有依個擔憂，又或者你有咩建議咧？即係如果以後我哋用曬，物價都仲係唔跌喎。嗱，我先回應咗阿孫旭所講，就係話。這個勞工裏面呢，你有個質詢裏面呢，必須要去cut這些勞工。其實對勞工裏面呢，我們首先呢要一個尊重勞工來建設澳門，有它的功能。到今日其實勞工局已經裏面在我西口岸，很多商家都不止找我，已經是吵到不得了的，就是說他將他沒有開鋪裏面呢，因為他沒有遊客，做遊客生意，他將他所有的勞工額全部 cut 掉。好啦，啲老細就係話：喂，將來再簽證落嚟嘅時候，我喺邊度揾勞工？有啲工種係澳門人係唔會做嘅，
有些來做都是我以前做都是我都有請勞工，我以前我現在沒有做生意、都是說阿陳生我不曬太陽的，我不搬東西的，本地人啊，其實我們都很清楚的，其實在個制度裡面只是要求政府裡面這個退場機制你必須做好。我早一個月到我就見了一班勞工，我下來的時候他們執行你走了，老闆和勞工攬在一起哭，因為他跟著他二十年了，但是因為勞工局因為他沒有營業，你來看都知道了。我覺得呢一個政策裡面要對症下藥，不是說cut 就是唯一一個叫好的政策，原來就是說物價上了去之後不下來呢，其實這個是澳門的特徵來的，澳門是與別不同，無論你街市免租好免水電好都賣到160元一斤豬肉的，你反而一些商鋪要納稅的可能賣80元一斤，那其實大家都知道是什麼事，所以就是說是政府裡面在一個法律上要做好，執行也都要做好。好多謝勝哥，因為今天都還有電話來、所以我們再接一個電話先，現在有蘇先生在線，蘇先生你好。喂，是你好，是沒有啊，勝哥你好啊，沒有啊，我這樣說呢，或者這樣說呢，勝哥就看到他們慘的一面，我反而我們在網上看到他們呢，即是沙塵白霍的一面，外勞的沙塵白霍的一面，怎樣的呢？甚至乎有些澳門人或者有些勞務公司，澳門勞務公司為了他們的營商環境，在某一些的社交平台，例如抖音啊、咩小紅書啊，呢啲咁嘅地方咧，就喺度話啦，澳門一個月，澳門揸使錢使幾多一個月？有啲咧就甚至乎係沙塵到咧，又話你哋澳門人、澳門本地人唔做，我哋做，遲啲咧你哋連乜都冇得食噶啦，即係連谷種都冇得吔嗰啲啦，咁啊甚至乎更難聽嘅都有。OK， 唔係話澳門人唔願做，澳門人係揀工，呢啲係陋習。OK， 咁講得衰格啲，人揀工，工揀人嘅啫。OK， 有啲就係、是、有啲內地人，即係有啲澳門嘅新移民，就用一啲呢啲咁嘅抖音平台喺度呃飲呃食呃錢。OK， 即係蘇生可能要長話短説下我哋今日時間。Okay， 我明白，明白。咁我覺得係我哋澳門人曾經有幾許係政府。即係希望佢哋回流翻嚟澳門，即係我哋嗰啲外喺外面浸過鹹水嘅，希望翻嚟。唔係我哋唔想翻嚟啊，係有一啲嘅外資企業，甚至乎一啲嘅企業寧願揀勞工，我自己都開個鋪頭。我澳門人係唔會做某一啲工，但係勞工我係請菲律賓人，唔係請內地人啊嘛，你明唔明啊？但係有啲內地人就係協助我哋話。我哋揸住你，揸住你喉嚨，揸住你命，你行業命脈嘅喉嚨，就係、是、話你哋呢一度唔賭錢冇噶啦，我哋窮到係剩低錢咯，俾人哋笑咯，你明唔明啊？俾我哋俾內地人笑咯，所以佢哋咪咁沙塵白霍話，而家我哋嚟做嘢啦，你哋連谷種都冇得吔。好多謝曬蘇生，蘇生已經我哋聽到啦。不過因為今日可能唔係討論呢個問題，我哋一陣間再請孫玉嚟回應一下。首先，我哋而家最後都想問一問分姐呢邊先，因為兩位啱啱都提到呢個加價嘅問題啦。尤其啱啱我哋有啲好多觀眾都擔心話加咗價之後就唔會跌翻落嚟。咁你哋業界呢邊又點睇咧？係咪真係可能經歷咗呢次電子消費券之後咧，佢哋自己亦都有呢啲咁嘅改善嘅地方咧？需要呢個電子消費卡咧，如果用完之後咧？首先來說呢，就是說第一啦，我們業界呢應該要多些，即是要自律啦，不是說有消費卡就要加價，沒有消費卡就不加價，不是不要這樣的這樣的方法經營，這樣的經營是真的不正確的。你看我們的石油也是啦，我們的電油也是啦，升了之後都很難跌回來，是吧？就是，所以我們就是要俾我哋商界嚟講咧，即係一個正確嘅營商觀念啦，就係話你該賺嘅就賺咯，嚇、你應該嘅成本就要嘅成本啦，啊咁即係我哋盡量希望咧喺商界度要自律，第一，第二咧就係要監督啦，嚇、第三嚟講咧就係政府要多啲市民就係一定係好清楚嘅。
應該市民嘅舉報咧，我覺得應該係最有效力。冇錯。啊，咁即係至於你話可否真係，即係冇一個標準。你話點樣標準呢？係嘛？譬如佢禮貨又唔同，佢租嘅地方嘅租金又唔同，都貴啲啦。係啊，佢成本又唔同，咁你好難話定立一個標準話，誒都乜花生油一定就可以賣咁多錢，即係好難㗎，即係呢個嚇，即係佢個租金唔同係嘛？咁咪話佢做唔到咯？係啊，你個消保法都做唔到。係啊，咁即係一個自由市場咧，有時你有好多嘢又好難去限制佢嘅。咁我哋唯有就係咧，第一咧。商界大家自律啦，第二嚟講咧，市民嘅眼睛咧係最雪亮噶，佢認為邊度平邊度抵就去邊度買。我曾經有個阿姨同我講，誒佢話呢間啊，隔離嗰間啊平兩毫子啊，佢話我聽叫我過隔離嗰間買。咁所以即係消費者嚟講咧，市民咧佢哋係最清楚嘅。啊，咁變咗就係話商界嚟講，如果你自己唔自律嘅話咧，到頭嚟損失嘅咧。就係顧客咯，少咗啲顧客嚟幫襯咯，就係咁。多謝芬姐啊，亦的而且確啦，唔單止係對業界，都係對市民一個提醒啦。即係可能喺電子消費券上邊咧，佢唔單止可以幫咗盤活咗市場咧，亦都係提醒翻一個業界嘅。咁孫於華咁啱啱其實都好多人都可能問到一啲題外話啦，但係可能望你最後時間可能要長話短説總結一下啦，你可以回應一下。先講物價先啦，因為其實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全民監督啦。因為既然政府而家有個機制就係話，當你啲有誤導不合理抬價情況之下，可以取消你個消費。費卡嗰個使用嘅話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機制。咁關鍵嚟講咧，除咗政府要加強巡查之外咧，我哋市民都要咧有用一種叫全民監督方式，見到咩地方唔妥當嘅，即刻去舉報。咁第二個咧，即係譬如好似今日咧，所有登記咧。一點前就已經有50,000+個人登嘅，大家好似急不求待咁。咁其實市場咧，當你越多人都去買嘅時候咧，啲嘢就會貴啦。咁因為本身咧，其實呢個第二輪嘅消費券咧，佢係從8月去到12月底嘅時間，其實都比較長嘅。大家千祈唔好大家趕住一窩蜂開頭去買曬佢咁樣嚇，咁變相咗咧，可以都令到嗰個咧價錢抬價會一個原因嚟嘅。大家希望細水長流，慢慢用，咁而且科學咁用咧，避免出現咗呢一種咁樣嘅狀況。咁而講到外僱，其實即係無論外僱又好，本地僱員又好咧，都應該係受到尊重嘅，因為勞動係冇分貴賤嘅。但係問題嚟講，我哋成日講外僱係填補本地人不足嘅情況之下先會輸入嘅。咁現時確實喺澳門失業嘅狀況之下，我哋點樣能夠可以守住我哋本地人嘅就業咧？其實呢個政府係要去落實嘅。咁因為我哋冇可能就係話見到同一個工種，譬如我而家做緊餐飲嘅，我見到有一個餐飲。外僱翻工，我反而冇得翻工，呢個其實市民係接受唔到嘅。咁因此，我哋所講嘅就係點樣能夠科學地咁樣去啟動我哋嘅機制，去保障我哋居民嘅就業權益。非常多謝孫宇，我相信其實三位仲有好多嘢講嘅，但係勝哥唔緊要，我哋喺朋友圈同埋呢個 Facebook 上邊都會關注你嘅留言。咁如果你對呢個電子消費券有任何嘅睇法咧，歡迎繼續收睇我哋聯邦衛視嘅 Facebook 啦，或者一啲 social media 嘅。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拜拜。關口開。